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意做牌唔中意做嘢嘅東東。想問一下呢，同我差唔多時間養嗰啲係咪都已經係恢復返㗎啦？我就很好奇，點解我咁耐都仲係流鼻水、鼻塞嘅，仲要成日咳啊、起痰啊。跟住嗰陣時退咗燒之後就起紅疹、身痕咁啊，到依家都未好返，晚晚瞓覺都好痕啊。難道是因為我年紀大，所以恢復能力就差啲？攞隻卡窿返嚟叫卡窿。呢盤係我下家做莊，我係北位，所以我碰個北係有番嘅，就是平湖咯。魔鬼字幕，一隻馬。到第二鋪，呢鋪起手冇鬼，啲牌一般般。萬子係咁入張，咁就肯定插埋索子㗎啦。食屎啊你！屎你食唔食啊？真係服閪咗你哋啊！就摸唔到嘛，係嘛？係就摸唔到，你介意？唔係俾人控就俾人執，好攰啊！卡窿8萬俾人碰咗添。下家自摸雞。睇第三鋪。叫糊。500索我要摸咁耐嘅，魔鬼節目，幾乎中2個馬。第4鋪，
呢鋪一揀牌加一對牌，再加一堆散牌。摸對4同罰走咗。呢手牌都好好入張啦，係嘛？碰一隻就可以叫對對胡啦。有大啲嘅，我求下你啦，陳總，你可唔可以唔好督我啊？我真係其實唔收啊，真係啊！冇啦，又係下家字幕，一做爆糊就冇鬼嘅。最後一鋪啦，第5鋪。想要自己短这么难吗？自摸雞糊啊！我都自摸啊，可唔可以俾我自摸啊？中2隻馬，拜拜。